係擒落去又唔係用隻腳搞落去嘅，但係唔識嘅要搞，即係等於打八卦都係用隻腳先搞地下。點解咧？咪你譬如你去到啲地方泥啊，或者沙頭線咧，或者人勾你腳咧，你咪搞緊條條冇人。咁所以有陣時啲打法係唔同嘅。打下嘅啫，嗱，你呢啲其實好生硬㗎，但係嗰個係風格係咁樣嘅。如果你真係打溝圖，呢度打上呢度，下邊開餐㗎啦。佢個風格啱條啱馬嘅都係咯。要真正如果你自己玩就唔咁硬㗎，應該唔可以打咁硬。打硬應該你係。我哋而家打得好多下。不過你嗰度陳家好似唔同啊。佢以前有打過咩㗎？詠春啊，好多嘅。好多家。打過好多格嘅。好似唔同你學一套陳家。好似好多。佢可能佢揀化俾佢。我陳家都有幾套㗎。唔係老架就咩㗎？最多人打老架。我打到咪老架，我打老架最長㗎啦。即係老架都最正宗。最正宗嗰度。我而家個島年頭又有啲人係咁打㗎。咁打㗎。但係我其實應該係。黃莊文都水準一個唔細啊！陳家咪係咪叫早年王？都係叫，唔係好似另外一個名嘅。好似係未打完啦。做主角上面望。冇理我啊，大佬，我怕醜啊。係啊。特別啲人以為你打到咁嘅，以為你冇料。好啦，打完啦。